大家好，我係許維寶，我就係新亞中學2021年嘅畢業生，我啱啱就喺香港大學計算機科學系畢業嘅，咁就今日有幸獲邀翻嚟母校同大家拍片傾下偈咁樣嘅。中一至中三就係嗰啲模型車啊，同埋嗰啲無人機啲編程咯，即係好有幸啦，我都俾佢ICT 或者科學老師揀中去參加啲編程比賽嘅。咁我最記得係一個遊戲編程啦，非常之好玩嘅。參加過一日嘅 course 啦，就用一日時間咧，就真係從零開始用啲好簡單嘅編程語言咧寫咗一隻遊戲出嚟嘅。嗰陣時就覺得非常之有興趣對呢個編程。高中之後就對數學有興趣啦，就入咗一個 M2 延伸數班。咁嗰陣時都細個，我應該15、16歲咁樣啦，都有啲少少嘅競爭心態嘅，開始嘗試努力啲讀書，希望可以考試考得好啲咁樣啦。我就21年畢業㗎啦，所以唔好彩地咧，我就遇上呢個疫情啦。咁中四、中五好大段時間都係我屋企上住 Zoom 度過嘅。嗰陣時我都好感激即係老師啦，因為喺 Zoom 度嘅屋企就好容易他條條。但我都好感激嗰陣時老師咧都有督促住我啦。我都記得數學老師即係有督促住我每日都要做數啊，唔好懶啊，因為如果你冇幾日冇做數，你可能個數感啊就冇咗咁樣啦。咁英文老師都有督促住我，記住每日都要背生字啊，唔好懶啊。如果你冇背到生字嘅話，你又好似你成個疫情就咁樣空白一片冇咗咁樣。反而疫情先係我成績進步得最快嘅時段咯。對我嚟講，我最感激母校嘅，我覺得母校老師都好有耐性啦。咁譬如話我初中嗰時都好曳嘅，又唔交功課，又成日留堂咁樣啦。但係老師冇因為咁樣就覺得唔耐煩啊，或者唔理我啊，反而會真係循善誘啊，會希望了解翻我點解唔想做功課啊，點解唔溫習啊咁樣，去一步一步好有耐心咁樣引導翻我去正途咯。咁呢個人真係我最感激母校同埋母校老師嘅地方。雖然我高中遇上疫情影響我學習，但係我都覺得初中時候咧，學校教俾我嘅唔同學習方法咧，就算喺高中在家學習自己一個讀書嘅時間咧，都幫咗好多手嘅。喺學校教我嘅唔同學習方法裏邊咧，最有用嘅一個方法，我會叫做一個叫主動回想嘅方法啦。對於理科或者物理化學嗰邊咧，就特別有用嘅。我覺得對我嚟講，今日上堂學咗啲新嘅內容，你就可以嘗試將呢啲概念咧，去將佢聯繫翻去之前學過嘅啲概念嗰度。咁我大學裏邊都會用到我中學學到嘅呢個 active recall 嘅溫習方法啦。大學嘅內容一嚟就比較多啦，比較複雜啦。二嚟因為大學你就會專注學一個學科啊嘛。譬如話對我嚟講就係一個計算機科學啦。所有嘢都係關聯咗一齊嘅。咁呢個 active recall 嘅方法咧就係一個非常之有效率嘅溫習方法啦。如果各位師弟妹可以培養到一種將呢個困難或者逆境化作係自己機會嘅能力嘅話咧，你就算無論遇到任何境況都好，你都可以取得成功，不斷進步。譬如話以我嘅例子嚟講啦，疫情咧，其實你自己學習咧係一個好迷失嘅一個狀態嚟嘅。但係如果你唔將佢咁樣睇到咁悲觀，你試下將你嘅觀念去轉一轉嘅話咧，疫情反而係一個俾你專心學習，或者追上翻進度嘅一個好機會嚟嘅。可能各位師弟妹都會遇到其他唔同嘅逆境啊，或者障礙啊，但係我都希望各位師弟妹可以靈活少少咯，唔好將啲障礙睇到咁死咯。諗下呢樣本來你認為係障礙或者挑戰嘅嘢，你點樣可以將佢扭轉佢，或者甚至將佢化作一啲對你有利，可以幫助到你成長嘅嘢。